嗱，20幾萬嘅 Benz 咧，市面上有2部，一部叫做 B180 Style Edition， 另一部就係佢啦 A180 Style Edition。咁究竟即係咩咧？翻譯成英文就係 Vegetarian， 再翻譯成中文咧就即係齋版。咁雖然話齋版，但係其實佢係一個 facelift 咗嘅新車嚟嘅。我哋睇下呢個車頭咧，個造型同以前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另外啦，呢個鏡咧就係手動嘅。咁就唔係電接嘅。咁再睇下車廂啦。咁就佢唔係全皮籠，不過呢一隻咧有少少布質地嘅，其實睇落係幾靚嘅。另外啦，咁佢就唔會有天窗啦。咁加埋，其實少咗嘅嘢唔係真係少咗好多。咁20幾萬一部 Benz 好難揾嘅。我發現而家啲 hatchback 嘅尾門咧係非常之咁婀娜多姿嘅。好處就係好睇啦，唔好處咧就係會令到啲尾箱開口古靈精怪嘅。咁呢部 A 仔咧，佢嘅開口都係會有一個位特別窄嘅。咁我而家呢度有把60 cm 嘅尺，度下嗱係大過60 cm 嘅，所以呢把尺已經冇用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用軟尺度下究竟呢個開口幾大，擺唔擺得落你個大篋啦？呢度咧最闊係76 cm， 咁你自己翻去度下你個篋咧放唔放得落啦？咁一部 hatchback 咧，講實用啦，咁後座都好重要嘅。咁呢架 A Class 咧嘅後座闊度就係1410 mm 嘅。咁同級對手係點咧？寶馬一係1417，A3 Sportback 1422，咁最大係 Golf 啦1440。咁咧其實相差唔係好遠嘅，可能講緊係咁多之間啦。咁但係講一講個坐姿啦，呢部 A Class 咧係坐得比較直嘅。咁佢個頂咧都算 OK 嘅，即係唔係太佢斜得嚟，唔會太少 headroom 嘅。咁另外你見到啦，其實前邊呢啲都唔會頂腳啦。咁3個人無疑係逼啲嘅，冇一部 hatchback 唔係咁嘅。咁如果坐2個人咧，其實幾舒服嘅。嗱，跟住我想講下呢架 A 仔嘅冷氣啦。咁以我哋嘅 common sense 去諗咧，通常就係冷氣出風口嘅數量同呢個車價成正比嘅。雖然咧佢20幾萬啦，後座係冇出風口，但係前排咧你見到5個出風口嘅，中間有成3個。咁之前坐過呢架車嘅朋友都同我講話，其實成架車嘅冷氣係好勻循嘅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嗱，另一個發現嘅咧就係一個小問題嚟嘅。咁因為佢係一個平版嘅版本啦，咁佢呢個 panel 咧冷氣嘅就唔係 digital 顯示。咁呢個風力嗰邊調校咧係冇問題嘅，非常之清楚嘅。但係可惜呢個溫度嗰邊咧，因為喺我司機嘅角度望埋去咧，當你由28度擰到24度以下嘅溫度咧，其實睇得唔係好清楚嘅。咁究竟我而家係19度啊，定係17度啊，定係16度咧？我估下嘅啫。嗱，講下呢架 A180啦，咁其實佢都係用一副.6 turbo 嘅引擎，咁就122匹。咁佢官方嘅油耗數字咧就係話5.7至5.5啊，即係你當5.6 litre 行100公里嘅。咁我揸咗4日 ，total 行咗277公里，咁得出嚟嘅數字咧就係8.6 litre 100公里。咁圍起你大概係1.2到啦，咁樣1公里。咁你有埋優惠就1蚊1.1咁樣咯。